Hello， 歡迎返到嚟 SHAREFOOD.HAPPYMOMENTS。每個星期我哋都會有新片上載，今次又係老爸出馬嘅時間啦。佢經過鴨脷洲街市買咗條魚，話要嚟做星斑兩味喎。呢條魚呢，差唔多2斤12啊。我哋今日做呢個菜式呢，就係星斑兩味，軟嗰邊呢就要嚟炒球，硬嗰邊呢就要嚟清蒸。中意食魚嘅朋友記住睇到尾啦。繼續睇落去之前，千祈唔好唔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 啊，撳埋旁邊嘅小鈴鐺，咁樣你就唔會 miss 咗我哋每個星期嘅更新噶啦。首先，我哋就要將軟邊切片，片肉嗰陣時，嗰啲肉呢就要差唔多塊塊都咁上下厚度啦。如果太薄好易散啊，所以一定要因翻嗰個厚度。其實個腩嗰度呢，有啲人呢就唔要嘅，片咗出嚟嘅。不過我呢就想食埋佢，唔好嘥。咁所以個腩嗰度呢有少少骨，咁我哋呢就鉗咗佢出嚟。其實呢，我就試過用個手或者用個鉗，但係我覺得個鉗呢就比較麻煩少少，冇咁方便。所以我就摸到啲骨喺邊個位呢，我就用個手掹咗佢出嚟。唔知大家會唔會同我一樣，都唔係好識分乜嘢叫做軟邊，乜嘢叫硬邊呢？軟嗰邊呢，即係起出嚟冇骨嗰一邊；硬嗰邊呢，即係黐連骨嗰一邊，叫做硬邊。醃魚肉嘅時候呢，就要用生抽、魚露、胡椒粉、水、生粉，同埋落啲蛋白，最後呢就落油，落啲蛋白落去呢，就等佢滑啲啊啲魚。個蘆筍買翻嚟處理過佢先，咁然後呢，就打斜刀，跟住嗰個大細刀咁一路切出嚟。如果想重溫點樣處理蘆筍嘅話，可以撳翻上面呢條片。配料呢，我哋呢就要有啲中芹啦、薑片啦、蔥啦。炒嘅時候呢，我哋要先攞啲魚肉出嚟走一走油佢啦。不過我哋今日唔係用走油嘅方法，就用一個煎嘅方法去做，就比較油分可以少啲，代替咗走油。將啲魚煎到佢少少金黃，但係唔使太熟，大約5成熟或者6成熟係最多噶啦。咁跟住拎起佢，就開始呢就炒嗰啲蘆筍。如果你都想話俾你啲朋友知點樣唔使用一大班油都可以做到走油嘅效果，就記住分享我哋呢條片話俾佢知啦。落啲薑片落去爆香嗰隻鑊，跟住就倒啲蘆筍落去乾炒，千祈唔好落水住，暫時咁就保持蘆筍嗰個甜味喺度。咁啊一路兜到咁上下呢，就落啲糖，少少糖同埋鹽，繼續兜佢一陣。跟住我哋就擺埋一啲中芹落去，跟住再兜一兜佢。於是到而家呢，就將啲魚片擺埋落去啦。咁擺埋落去嘅時候呢，就唔好咁大力，因為如果太大力呢，啲魚片一受熱再熟嘅時候呢，就有機會爛。所以我哋就係咁依鏟下去，到呢個時候呢，覺得佢水分好似好乾咁，我哋就落少少水落去，等佢攞啲蒸氣再蒸一蒸腍嗰啲魚，等佢快啲有翻少少水分。喺呢個時候呢，我哋又落啲蠔油水兜一兜佢，咁跟住就落埋啲葱倒落去，兜一陣間呢，就可以上碟啦。上碟之後呢，我哋就用一啲中芹嘅葉再擺上面，做一個類似一個半碟嘅形式出嚟。咁呢個菜式就完成咗啦。嗱，而家蒸嗰邊呢，我哋而家開始準備啲葱，咁我啲葱呢就切好晒啦，跟住就擺落個碟底嗰度，然後呢就將嗰個魚呢就放上個葱面上邊，咁跟住呢就切啲薑片鋪上個魚嘅上邊，辟緊一啲腥味啦。我哋擺啲葱喺個碟底嗰度呢，就第一等佢可以隔開咗有啲空氣喺入邊轉流，就令到嗰啲魚呢就窄咗一邊，下低嗰啲唔熟啊或者係過熱啊咁樣，咁啊形成到嗰條魚本身嗰個熱度均勻咯。咁我哋蒸嘅時候呢，就用啲保鮮紙包一包佢，然後先再蒸呢，就會好少少。有嘅話呢，咁就唔會將嗰啲魚皮呢，有時蒸到佢爆裂啊。咁嗰條魚呢，就個觀感呢就好少少。咁究竟一條有翻咁上下大嘅魚，大概應該要蒸幾耐呢？就大概蒸佢10分鐘度。咁如果成條呢啲魚，如果就咁原條蒸，唔片一邊出嚟呢，起碼都要蒸15-16分鐘以上先得。跟住我哋就準備個豉油啦。咁我哋要準備生抽、老抽、糖同埋少少魚露同埋水嚟煮，一路煮，大家一路試一試味咯，即係試到自己嘅口味啱啦。條魚就差唔多蒸完啦，咁我哋就稍為試一試嘅呢，就用隻筷子喺個背脊嗰度篤一篤佢。咁如果腍啦，篤得入啦，咁即係冇問題啦，就 OK 啦。咁我哋再煮一啲滾油，然後呢就用啲薑絲同埋葱絲鋪咗喺條魚上邊，然後就淋啲滾油上去，等啲葱開始可以熟埋啲香味分出嚟，然後就再落豉油。豉油呢就最好呢就喺邊嗰度淋，就唔好直接淋落個魚身嗰度，就唔會影響咗魚嗰個鮮味。你哋屋企有冇整蒸魚豉油嘅秘方㗎？留言話俾我哋知，同大家分享啊！
1分鐘 tips 時間。走油呢個步驟係好重要㗎。炒魚球嘅時候，先要幫啲魚片走油，封住魚片嘅表面，既可以保持魚肉嘅鮮嫩，又可以避免炒球嘅時候啲魚肉散開一塊一塊。蒸魚嘅時候要攞啲蔥嚟墊住個底，因為要保持蒸汽有流動，咁樣魚肉先至會受熱均勻，蒸出嚟條魚更加嫩。另外就係要避免蒸魚出嚟嘅水分掂翻住條魚，用呢個方法嚟蒸魚係唔會腥㗎。其實所謂嘅蒸魚豉油就係生抽、老抽、糖加少少水，呢一個就係我哋平時食開嘅比例，咁下次蒸魚就唔使特登落街買豉油啦。如果你做完海鮮料理覺得隻手超級腥嘅話，你可以試下攞牙膏嚟洗手，秒辟嗰啲腥味啊！最後記住按讚、訂閱、留言、分享啊！我哋下星期見，拜拜。